我哋今日嚟到彩虹城後面唔係影彩虹城啊。簡單啲講啊，彩虹城嘅中間啊，夾喺中間。影翻套二手嘅靚嘅單位俾大家睇下。係啦。咁今日咧同尋日咧影嗰個呢個單位咧都係一樣價錢啊，100萬。100萬啦，都超出我哋平時影嗰啲標準啊。但係呢個屋苑咧都係想介紹俾大家，因為佢真係靚仔啊，好靚，好靚仔啊，好靚仔係嘛？其實我哋咧之前都影過一個叫做慕基華庭一個樓盤啦，咁佢個價錢咧可能就6000幾7000蚊咁啦。新房係新房毛坯嘅，咁我哋今日影呢套單位咧就帶埋精裝啊，124方3+1房嘅，可以講就佢就係屬於4房啊。係屬於4房，因為佢當時係有個贈送入戶花園啊嘛。單價8000蚊啦。佢呢兩個發展商咧都係本地㗎，都同一個發展商啊，都係本地嘅。咁呢個就叫做慕基華庭嚇。咁我最中意嘅佢就係我哋個超級大橫廳。超級大橫廳係超級大橫廳，成個開間我唔記得睇個 size 啊，但係依家7米都成7米啊。係啊，咁佢個家私就普通啲，就用木嘅木色嗰啲家私，其實有啲似依家嗰啲裝修風格似咩咧？有宋式啊，但係呢啲宋式咧要比較高嘅成本去搞啦。呢啲家私其實就普通啲，但係當時咧2016年、2017年當時買個品味咧，其實都 OK 嘅業主。呢個咧係光榮之家啊，呢個光榮之家。呢個業主係之前係退伍軍人，係退伍軍人當時買嘅。佢呢度咧就係佢主人房嘅呢張真皮大床2米嘅。有咩驚嘢啊？呢個係嘛？2米大床，睇下，攝影師不如企嗰邊俾大家睇下。掃一掃過嚟，2米大床加埋衣櫃，成個空間兩邊仲有差唔多1.5米2米個。我呢度都有1米啊，係嘛？我呢度有1米2啊，我呢度。再加埋訂仔衣櫃，睇下成個主人房幾大啊？係啊，加埋個洗手間咧，然之後呢度咧就係陽台，所以話佢呢個主人房你都可以講埋佢係屬於個南北對流。係南北對流，因為佢去通露台，等陣我哋帶大家睇。同埋佢搞埋呢個背景牆呢個係比較少見嘅，比較少啊。同埋佢搞嘅呢個嘢咧比較貴啲嘅。係佢呢個係屬於一個防火防潮呢啲叫做咩板我忘記咗啊。係啊，佢個防火防潮。不過咧，佢點解個主人房好似冇睇到個冷氣喺度啊？被拆咗啊！俾佢拆咗嚇。冷氣俾係啊，我想從呢度出去啊。睇埋呢個咧，嗱呢度啦啊！最靚仔嘅就係佢陽台8.6米嘅露台成個連住一齊我哋大陸呢邊就叫做連體陽台啦。連體露台8.6米嘅開間啊！依家嗰啲木馬湖嗰啲都冇咁闊冇咁長啦，冇咁闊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 啊。Hello， 大家好，我係威啊。我哋今日嚟到彩虹城後面唔係影彩虹城啊。簡單啲講啊，彩虹城嘅中間啊，夾喺中間。影翻套二手嘅靚嘅單位俾大家睇下。係啦。咁今日咧同尋日咧影嗰個呢個單位咧都係一樣價錢啊，100萬。100萬啦，都超出我哋平時影嗰啲標準啊。但係呢個屋苑咧都係想介紹俾大家，因為佢真係靚仔啊，好靚，好靚仔啊，好靚仔係嘛？其實我哋咧之前都影過一個叫做慕基華庭一個樓盤啦，咁佢個價錢咧可能就6000幾7000蚊咁啦。新房係新房毛坯嘅，咁我哋今日影呢套單位咧就帶埋精裝啊，124方3+1房嘅，可以講就佢就係屬於4房啊。係屬於4房，因為佢當時係有個贈送入戶花園啊嘛。冇錯啦。單價8000蚊啦。佢呢兩個發展商咧都係本地㗎，都同一個發展商啊，都係本地嘅。咁呢個就叫做慕基華庭嚇。咁其實頭先提咗個彩虹城嚇，我哋都可以指一指俾大家睇。呢度就彩虹城。呢度彩虹城個北區嚇，嗰邊仲有一個南區。係啦。就呢個彩虹城咧，就係當時109010年啦，或者12年嗰陣時啦，當時係最火熱嘅。咁依家彩虹城個入住率係超過80%嘅，80%有。係。咁我哋慕基華庭就喺後面啦。呢個慕基華庭咧，講下個歷史嚇。2016年開建嚇，啱好當時我同阿威哥啱好都係入行嗰陣時㗎。咁佢交樓嗰陣時咧係18年底，係18年。19年初。
係交咗樓到而家就6、7年啦。6、7年啦，咁呢個業主我哋就冇問佢係幾時裝修㗎啦，係嘛？就計佢5年啦，7年，因為交樓咗18年6、7年啊嘛。 6、7年咁啊，都可6、7以年嘅裝修啊。係咁呢個業主咧都有少少特殊嚇，因為佢係一個退伍軍人嚟嘅，所以佢將佢間屋咧都係keep 得好靚啦，執得好靚啦，同埋佢個裝修交標裝修標準啊，其實都幾有品味下，係冇錯啦。係呢度講埋呢個咧，我哋同大家講下我哋嘅交通嘅路線啦。我哋交通咧門口嗰邊咧整緊一條路，係直通龍海路嘅，直通龍海路係直通龍海路，即係可以咁嗰條路係叫做仲海路啊嘛，依家仲未開通，咁嗰條仲海路再過去就係龍海路，龍海路就意味住可以直通我哋沙田地鐵站啦。係直通沙田地鐵站，因為到過沙田地鐵站咧大概就6、7公里咁啦。6、7公里啊，你 call 翻部車可能10零分鐘，因為大亞灣大家應該依家都好熟悉啊，三環十續啊嘛，龍海1、2、3路啊嘛，咁龍山一路到龍山10路啊嘛，係咪？三環十續大家應該都好熟悉啊。咁呢度咧，頭先阿威哥講咗個沙田地鐵站啦，咁呢度其實係比較近住我哋個高鐵站嘅，即係惠陽站。高鐵站以前叫惠州南站，咁依家叫做惠陽高鐵站嚇。係啦。咁惠陽高鐵站都可以翻返我哋香港嘅。直達西九龍啦。呢度到惠陽高鐵站咧，大概就2點幾公里。幾分鐘嘅路程嚇。幾分鐘路程啊！咁如果係坐翻巴士就遠少少啦。我成日講嘅惠陽汽車客運總站，咁呢度過去可能差唔多係從我哋呢度去沙田地鐵站10幾分鐘嘅時間啦。咁坐巴士都可以翻羅湖過關嘅，係嘛？翻羅湖過關咧，再重申一下45蚊個車費，45分鐘嘅時間嚇。呢個係就主要嘅3種交通方式啊。咁呢度商圈其實都可以同大家講下。咁可能觀眾朋友應該都知道，彩虹城隔離有我哋成日講嘅西區個市場同埋個天虹大運發啊呢啲嘢啊。其實就係呢個行過去彩虹城嗰度，再行翻個燈區就到㗎啦。反正我所有嘅商業咧，大型嘅商超都好啊，全部咧就都係我哋而家呢個地方嘅2公里，唔好話1公里啊，2公里範圍啦。2公里範圍就到萬達啦。係，其實所有我哋講嘅嗰啲天虹大運發啊，包括濕雞市啊，嗰啲都係1公里範圍之內嘅。係嘅。咁2公里咧就到咗個萬達廣場啦。但係可能會遠少少嚇。其實都仲有幾個商圈嘅，我哋立交橋淡水立交橋方向，即係人民路嗰邊啦，有個萬聯啦，都係1點幾公里啦。萬聯同埋我哋區政府隔離有一個天虹商業啦，係嘛？天虹超市啦，其實去區政府咧都係我坐電雞就5分鐘啦，但係實測個距離我就冇睇啦，係嘛？揸車嘅話等幾個紅綠燈，揸車7-8分鐘啦。你即係話我坐電雞就唔等紅綠燈啫？你電雞嘅紅綠燈全部都喺前面嘅，我等喺後面嘅。冇錯，其實呢度咧就屬於話佢做嘛話商業喺樓下啦，但係佢行翻出去1-2公里，我話2公里啦，2公里範圍你幾個商圈係全部都有晒，咁全部都開晒嘅係嘛？同埋呢度咧茂基城市華府係屬於淡水一個區域嚇，就所以佢係比較成熟啲就都係屬於中心區啊。其實都係屬於中心區，但係佢喺中心區入面咧就屬於我哋成日講嘅石橋板塊啦。石橋板塊呢個係冇錯。咁講完個商業之後咧，我哋講翻講咗交通嘛，講完商業，咁我哋講翻醫療配套嚇。咁呢度我哋頭先講咗去惠陽高鐵站2點幾公里嚇。咁呢度離我哋個最近個醫院就係第6人民醫院啦，3甲級嘅3甲級醫院啦，可以用翻社保嗰啲嚇。過去就1.5公里啦。係過去有1.5公里。如果想嗰啲服務好啲，即係我真係有時唔舒服嗰陣時，都想人哋服務好啲啊！姐姐仔講話好聽啲啊嘛生和醫院咁就去生和醫院啦。2 公里2公里差唔多係區政府嗰個範圍。呢度呢個配套都講俾大家聽下嚇。咁好啦，交通商業我哋都講咗，同埋我哋周邊嗰啲配套設施嚇，我哋就直接帶大家上去睇下呢套124方嘅
茂基城市華戶精裝修100萬個單位4房嚇。咁我哋依家上嚟單位呢度啊，其實可以鳳凰層啊呢度。鳳凰層總層高係29層嘅，咁呢度28樓啦。咁入嚟咧，佢就係有一個防火門喺呢度呢個位置啊，防火門喺呢度，佢就屬於係獨門獨戶啦，獨立嘅，自己獨門獨戶，擺咗一個鞋櫃喺呢度，就冇做嗰啲訂仔，因為都係屬於公共嘅地方啊，呢個位置。冇錯，咁就做翻個鞋櫃換鞋燈呢啲全部擺喺出面啦。呢個門咧，佢係3合1嘅裝甲門啊，呢個。佢有人面識別4合1啊。4合1人面識別都有啊。係啊，指紋拍卡密碼鎖匙4合1啊。咁呢個裝甲門咧，佢自己換嘅都幾靚嘅。而家買都要萬幾蚊啦。係萬幾蚊。再入嚟佢個入戶花園啦，咁呢度124方大致，當時我覺得好火嗰個戶型啊，2016年開盤嗰陣時，啱好阿 Ken 入行嚇，當時都睇過呢個戶型。嗰陣時我都係啊，一入行嗰陣時呢度開始賣嗰陣時。係最火熱最火爆，即係一睇就啱呢個戶型啊，就一個差唔多12個方嘅一個呢個位置。好多人呢個位置做埋一個房間啦，做翻個趟門，做埋個房間。做翻個趟門，做埋個房間呢度。其實佢呢度做個麻雀房啦。啱啦，麻雀房呢啲插座都喺度，電掣位都喺度。呢度係水，可能到時搞嚟飲茶咩都可以啦。咁呢度再過嚟就睇住呢度係北向嚇，呢邊係北向，就睇我哋前面一個別墅區，叫做景豐花園呢個別墅區。前面一個大嘅別墅區。其實呢啲別墅依家唔係好貴，有100幾多啲咁咯。差唔多兩套多啲呢啲高層單位啦，係嘛？200-300萬可以買得到。200-300萬都睇佢裝修。咁我最中意嘅佢就係我哋個超級大橫廳。超級大橫廳。成個開間我唔記得睇個 size 啊，但係依家成7米都成7米啦。係啊，咁佢個傢俬就普通啲。就用木嘅。木色嘅傢俬，其實有啲似依家嗰啲裝修風格似咩咧？有宋式啊，但係呢啲宋式咧要比較高嘅成本去搞啦。呢啲傢俬其實就普通啲，但係當時咧2016年、2017年當時買個品味咧，其實都 OK 嘅業主。呢個咧係光榮之家啊！呢個光榮之家。呢個業主係之前係退伍軍人。退伍軍人當時買嘅，咁就唔係同你買㗎啦，咁你唔係同係咪？過嚟佢個廚房位置啦，原本呢度比較長。之前呢個位置咧就係飄台嚟嘅，生活露台原本係一個門喺呢度嘅，俾佢打通咗。睇呢個牆就知啦。咁成個一字形個廚房，其實我哋係好少見嘅。係啊，但係佢呢個咧 keep 得好好，我覺得，因為佢搞得開揚咯，陽光可以直接照呢度啦。呢邊係西南面係啊。呢邊係西南面啦。佢咁去設計其實係好啱嘅。啱嘅，如果話呢個生活用途佢留住嘅話，可能話廚房呢度暗咗啲。暗咗，同埋個都比較逼啲係嘛？係啦。煮食爐、抽油煙機都喺度，方太品牌啊，一體嘅。呢個係聯動嘅，即係呢度撻咗火咧，呢度會自己開翻呢個抽油煙機嘅。講埋咗呢個啦，冰箱係冇的嘅，但係咧佢呢個冰箱真係細到啲，因為佢空間我可以影下，空間係夠大，可以擺翻一個雙門雪櫃，大嘅大雪櫃都可以擺嘅，但係佢放咗一個雪櫃咁細粒。如果係港人朋友，一般都喺上面又再做翻一個置物架啦。係啊，會靚仔啲，包起身會靚仔啲。包起身會靚仔啲啦。加埋個餐邊櫃喺呢邊嚇，佢就唔係擺好大張。哇！呢個好少見咯，依家比較興啲嚇。掃地機械人。掃地機器人。咩海爾品牌第一次睇，依家係比較常見，但係之前係好少見嘅。之前比較少呢啲。我屋企都有，我屋企嗰個3000幾蚊。哇！真係人會呢啲高科技出咗嚟，真係一個人真係會變懶嘅係咪？冇錯啊。因為我去設置佢。我係一般係8點零鐘出門啊嘛，我哋9點鐘翻工嘛，我係嗌佢10點鐘就開始掃呢邊啊，跟住就拖下地咁咯。係啊，我哋經常都係咁噶啦。咁呢度咧就係佢嘅客廳嚟嘅。係，呢個客廳。
其實佢呢個成個風格咧，睇唔睇到呢啲我哋大陸呢邊咧就叫做一個波導線啦。波導線啊，就呢個位置啦。係，即係佢係擺翻客廳嘅位置，佢特登俾人哋睇去呢個客廳，其實係分開。係好啱佢呢啲比較木式呢啲傢俬嘅係嘛？同埋呢啲台標好咗一個位置啊嘛，呢度啊。其實可以擺翻個75吋或者65吋嘅電視啦。佢就做咗呢啲寵物架啊呢啲嘢，咁佢電視背景咧佢就唔好搞。係電視背景就冇搞啦，簡單啲。其實我覺得係呢啲係比較實用啲嘅，因為我屋企咧都係成副電視櫃包埋起身，因為我唔中意屋企亂七八糟，即係嗰啲生活嗰啲瑣碎啊，係嘛？瑣碎嘅嘢即係全部收埋起身啦，亂咁擺啊，係嘛？咁佢呢個位置咧，我覺得咧一定要做個大電視，唔理話睇唔睇都好，有個大電視擺喺度，即使佢唔睇嗰個電視擺喺度都得。擺喺度。咁我哋從嗰邊開始拍啦，因為我哋露台再轉過嚟就有啲鏡頭難轉啦，係嘛？睇翻第一個房呢個係屬於視覺啦，第一個視覺佢做埋嗰啲小朋友㗎啦。成面嘅訂製嗰啲書台榻榻米書台儲物櫃，係嘛？同埋呢個房間咧有13-14個方，13-14個方，隨便都有啊！呢個房間13-14個方。佢依家擺緊係因為佢當時係冇一個飄台嘅，佢有連接成個係訂製翻，跟住係米半嘅床擺喺嗰邊啦。其實呢張床如果到嗰邊有米8啊。喂，威哥，你屋企裝修啊？你屋企依家唔係裝修咩？如果你細路哥可以，我覺得佢可以咁設計。係最啱用、最夠實用嘅。小朋友嘅嘢會多啲咯。係，因為佢係連住書台啊嘛，跟住呢邊可以做功課咯。做功課喺呢度啊，然之後佢下面呢啲全部都係櫃嚟嘅。儲物櫃呢啲全部都有嚇。到時候放被啊、冬被啊，或者放啲衫啊嗰啲嘢都可以放嘅。但係咧呢啲咧就高成本啲，因為你要訂製翻成個房間做埋起身，可能有2-3萬咯。呢個就係做埋呢個房間。你起碼成2萬蚊㗎啦，2萬蚊啊，係嘛？起碼2萬蚊㗎啦，係差唔多㗎啦。咁過嚟就我哋個公區啦。開埋個燈先。開埋個燈。公區咧呢個業主就做咗一個踎廁喺呢度啊。喺呢度啊。就乾濕分離嘅踎廁啊。就唔好話好大，因為淋浴區喺呢邊嚇，即係踎廁咧就有少少因為你做咗踎廁，你一定要做呢個地板呢啲防滑石防滑石特別係佢個淋浴區同個踎廁連埋一齊，係嘛？一般我哋係3段式嘅乾濕分離啊嘛。係啊。所以咧佢呢個因為呢個公區嘅洗手間唔係好大咯，我覺得佢咁嘅設計係啱嘅。但係呢個洗手台又大，1.5米嘅洗手台。呢個洗手台大。睇埋呢個房間啦。第二個房嚇。呢個房比啱嗰個房可能少咗3個方間。我企呢度俾鏡頭睇一睇呢間房間有幾大。呢張2米嘅床。2米嘅床。係嘛？呢張2米嘅床。呢個房間我覺得咧，做過1.8米嘅床就最啱㗎，最靚仔㗎啦。1.5米就會闊綽啲咯。1.8米都 OK 啊，因為佢呢個係2米㗎啦。係，因為呢間房間其實實際咧係比頭先嗰間房會細少少一個方度左右嘅，但係實際都好大下，因為2米嘅床喺呢度。係，佢呢度咧到頂嘅衣櫃啦。呢個訂製翻嘅。我話覺得佢呢個顏色咧，即係錯開好配㗎咁。碰撞呢個顏色幾好睇喎。幾搭㗎。係幾搭喎，幾搭配喎。係啊。咁嘅人哋衣櫃我哋就唔再開。唔好開啦，唔知有冇嘢嚇。係。呢個業主係其實幾講風水下嘅。呢度咧有個屏風喺度。屏風即係擋住個廁所，因為佢對沖個客廳啊嘛。呢個廁所咧，如果冇個屏風，佢係對住呢個客廳㗎啦。係，我哋就有少少忌呢啲啦特別係有啲話門對沖啊咩，即係門直沖房門啊咁呢啲係嘛？有呢啲講法咯。係，我哋都會有少少啲。睇埋呢個呢個咧，我哋主人房啦。主人房不如我哋先睇個洗手主套先啦。洗手間係嘛？先睇個洗手間，因為佢呢間房咧特別少少連睇又睇，我想帶大家最後睇翻個露台啊嘛。係啊。咁呢個洗主套咧，佢入面個空間感咧就比頭先嗰個公區嗰度係會好啲，會大啲啦。呢個3段式乾濕分離淋浴區呢度可以加翻個趟門喺呢度。佢馬桶咧喺呢度，然之後咧洗手台咧喺呢度。係。
總得嚟講咧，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比嗰個洗手間大啲咯。係，同埋咧當時賣得最好呢個戶型咧，我覺得佢仲有一個值得讚嘅點就係成間屋佢都係冇暗廁暗位暗廁所有嘅都係棉窗。都係嗰啲採光會好好多嘅，係嘛？佢呢度咧就係佢主人房嘅呢張真皮啊！真皮大床2米嘅。有咩驚嘢啊？呢個係嘛？2米大床，睇下攝影師，不如企嗰邊俾大家睇下。掃一掃過嚟，2米大床加埋衣櫃，成個空間兩邊仲有差唔多1.5米2米個。我呢度都有1米啊。係嘛？我呢度有1米2啊！我呢度。再加埋訂仔衣櫃，睇下成個主人房幾大啊！係啊，加埋個洗手間咧，然之後呢度咧就係陽台，所以話。佢呢個主人房你都可以講埋佢係屬於個南北對流啊！係南北對流，因為佢係通露台，等陣我哋帶大家睇。同埋佢搞埋呢個背景牆啊！呢個係比較少見嘅。比較少啊，同埋佢搞嘅呢個嘢咧比較貴啲嘅。係佢呢個係屬於一個防火防潮呢啲叫做咩板我忘記咗啊！係啊，佢個防火防潮。不過咧，佢點解個主人房好似冇睇到個冷氣喺度啊？俾佢拆咗啊！俾佢拆咗嚇。冷氣俾佢拆咗。係啊，我想從呢度出去啊！睇埋呢個咧，嗱呢度啦啊！呢個就最靚仔嘅，就係佢陽台8.6米嘅露台成個連住一齊。我哋大陸呢邊就叫做連體陽台啦。連體陽台啊！連體露台8.6米嘅開間啊！依家嗰啲木馬湖嗰啲都冇咁闊冇咁長啦，因為佢長係咁長啊嘛，咁佢呢個闊咧係加埋外面咧嗰啲2.2米嘅。係啊，2米嘅。咁佢搞咗咧因為佢封咗窗啊嘛，搞埋起身呢度咧都要成2米。哇！佢呢個封窗咧真係1.8米。8.6米嘅露台加埋兩邊嘅封窗，我覺得起碼都要2萬左右呢個封窗成本。係啊。因為我頭先睇咗佢成個質感同埋呢啲用嘅材料不鏽鋼咧，全部都比較好啲啊。係啦。其實可以俾大家數一數外面呢個位置嚇，因為我哋呢間高層喺28樓啦，就比較高啲。咁佢成個花園 OK 嘅。對面睇到一個爛尾一個樓盤啊。其實嗰個樓盤就係叫做碧桂園天譽啦。嗰個樓盤都係16、17年嗰陣，差唔多18年嗰陣時爛尾嘅。係啊。依家係唔起身啦。咁成個小區咧就呢個城市華府就得返5座嚇，但係咧5座咧佢有分幾個單元就比較1、2、3、4、8座啦。8座啦。加埋個單元嚟計。8座啦。係。成個內籠咧，其實就掃俾大家睇啦。咁依家呢套房源咧，就個價錢就差唔多係呢個市場價，就冇話特別筍啊。係啊。因為我哋都係以影筍盤為主，但係呢套房源咧，佢係差唔多係成個市場價都係呢個價錢。主要嘅靚仔。我哋嚟影呢套屋咧，並唔係話佢話價錢係特別平嘅咁啊，主要咧如果計埋佢呢啲裝修啊用嘅成本嚟計咧就平。係冇錯，即係計翻佢當時個裝修係嘛？所有使嘅錢，因為我哋影呢套屋之前咧，我哋係實地過嚟睇咗咧，我哋先至影嘅。同埋成個覺得，如果話咧，我哋覺得話冇乜嘅太大嘅亮點啊、優勢嗰啲啊，我哋就唔會過嚟影啦，係咪？咁成個城市華府就影咗俾大家睇啦，咁我哋就報翻呢個價錢啦，124方124點幾方我忘記咗，100萬啦，100萬啦，咁單價就8000幾蚊，首期就15萬15%啊。我哋會 keep 埋個房產證嘅個面積啊，我哋會擺埋嘅，擺埋上視頻嘅嗰度嚇。咁月供就3500幾啦，3583，月供3583蚊。係啦。成套城市華府咧，依家我覺得應該最靚仔就係呢套啦。係啊，我睇咗咁多，因為而家好多係唔買嘅，好多係住家嘅。係講緊朋友咧，就可能對呢個小區就唔係好熟悉啊。但係我哋呢個方位咧，其實係離我哋個高鐵站會近嘅，非常近。天虹大潤發全部喺隔離啊嘛，冇幾遠。
即係我哋呢個地方咧，前面就係彩虹城，彩虹城我哋大家都知啦，即係我哋要行翻出去大概200-300米左右，就到彩虹城，咁就再行過去就係天河大潤發啊嘛。係冇錯。咁呢個天河大潤發咧就直線距離就600米咁啦，600-700米。所以佢成個地理位置其實都係唔錯嘅，離高鐵站近啲啊嘛。但係離高鐵站近啲咧，就離地鐵站會遠少少啦，可能應該係6-7公里左右啦。我都冇睇過地圖啦。可以坐個如果去地鐵14號線嗰邊沙田站嗰邊，要行過龍海一路，就我哋隔離啱啱睇到嘅嗰邊高鐵線嗰邊行過去。然之後咧，大概係6-7公里左右啊。call 翻部車都10零分鐘。10零分鐘。但係咧，呢個小區咧，佢係屬於比較即係彩虹城後面啊嘛。佢就如果係要坐巴士咧，真係要行翻出去彩虹城我哋個人民路嗰邊就有巴士去14號線啦，值得嘅。行過去咧就行過100厘米咯。係。200米左。咁呢邊咧就屬於比較靜少少嚇，即係如果係啱觀眾朋友，安靜咯呢度，啱大家中意安靜啲係可以考慮呢條屋苑咧。但係如果你真係想商業繁華少少，都可以講俾阿 Ken 同阿威哥知下，我哋會同大家揀翻匹配翻合適你個房源，係嘛？咁好啦，呢套屋苑就影晒俾大家睇，我哋就下期再見啦，好嗎？拜拜。